細細哥哥叫咩名啊？達達，佢唔係達達，佢係咪胎仔啊？胎仔啊？你講胎仔？胎仔。係啊，仔。佢講到好搞笑，仔仔。細佬你講仔。哎呀死啦！見到我哋。見到爸爸食提子啊，佢又要啦。但係我未剪喎。你用手咪啊？咁包我頭得唔得？啊 OK 啦，咪三個一樣咯，你睇下呢三個頭髮一樣。做咩你兩隻小動物？坐低先。動物園。坐低咬一啖先。頭先太仔好叻啊，自己喺青蛙嗰度 P 同埋 Poo 啊，好尷尬而家講起呢啲嘢。唔准再睇啊！唔准你再睇啊！好叻就叻，你唔好睇。係啊，係嘛？我唔係一個咁咩嘅人啊，咁高調嘅人啊。咬先，咬一半喎。細細太仔啊！呀咩啊？講大聲啲。大聲講啲。大聲啲。太仔咁啊？點樣講大聲啲？大聲啲啦！嗱，你大聲講有得嗌，有得食。你講先。你講嘟比嘟啊，嘟比嘟啊，嘟比嘟比嘟。點樣嘟比嘟比嘟比嘟？你講 circle 啊？你識講？你識講 circle 係咪啊？細細講 circle，食唔食啊？你講 circle 先。circle 啊！哎呀，喂呀！哇！做咩啊？生蛋啊！喂！你隻腳太大力啦，會整到細路。你睇下。喂！反都艇落去。佢做乜事？佢做乜事？你踢冧咗佢，做乜事？你知一扮懵啊！好奸啊個樣！你做乜事？嗱，你睇住咯喎！你做乜事？你睇住咯喎！細細玩緊啊！做乜事？細細執筆精，哇！踢紙巾盒啊！細細乜都踢啊！拜拜媽媽。拜拜。拜拜媽媽。